啲 pending registration 咧，即係申請咗，但係等候去登記咧，起啲舊業權制度，我唔講呢個新嘅啦，新嘅我覺得機會少好多啦。舊嗰啲咧係造成一個問題嚟嘅，喺即係執業律師嚟講咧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可以咧幾年都掛住喺度。你查咧，你只要醒目先查得睇得清清楚楚，因為咧佢又唔係登記咗喺個真係嗰個註冊嗰度，而係咧嗰個下邊有一行寫住有啲咁嘅嘢 pending 咁樣。咁呢啲 pending 嗰啲咧，我覺得啊，我覺得即係寫得係 OK 嘅，幾好嘅。咁而係 pending 嗰啲會唔會咧真係咧係一段時間？因為而家呢17嗰個咧係講佢已經登記咗 entry 已經登記咗嘅，我相信係。有冇啲 pending 嗰啲處長都可以有人申請或者咩咧，就唔俾佢。你唔覆咧一兩次咧，又即係你知有啲人會係唔想你登記咗佢，又搞搞震。咁你就不如佢有理由喎，又唔係完全冇理由喎，咁你就好煩嘅。咁你點樣可以處長可以拎走佢咧？李律師，其實就係頭先我哋答咗，就係我哋 pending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係問緊佢嘢㗎嘛。即係8嗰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俾期限佢答。如果佢期限之後答唔到咧，我哋本身就會將佢嘅申請咧拒絕㗎啦。但係其實過往都一樣嘅，但係往往咧就擺到幾年都喺度嘅一路，乜嘢都做唔到嘅。過往其實冇一個法律基礎俾我哋去將佢移走。呢個大家都明㗎啦，我相信。移走17就係移走就係已經登記咗啦。我想問而家係咪佢申請緊未登記嘅，你都會唔俾佢登記？嗰個就翻第8條頭先講嗰個。我頭先講係咪第8？係啦，82D 羅馬5嗰段咯。好。